放心，今晚會加翻少少時間俾我哋嗰啲付費嘅朋友，同埋都冇聽電話噶嘛，即係啲即時打嚟朋友，應該會聽翻啦咁樣啦。咁啊呢個時候裏邊呢，就揾到一位法科嘅弟子同我哋傾下偈，因為佢就啱同佢嘅師傅阿陳發光師傅呢，就去做呢個法事。咁佢會講解下，點解即係勞師動眾要出到去咁遠嘅地方呢？咁樣又話 Henry，Hello Henry。喂 ，Hello 啊，你好啊 ，Evan。係啦，咁啊，陳發光師傅都曾經上過嚟啦，咁啊，你都同佢一齊上嚟傾過偈啦。我知道有單嘢咧，你哋眾師傅啊，即係你哋本身嘅法科弟子一齊咧，就做咗件事喎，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琴晚嘅事嚟嘅。咁嗱，當然啦，事主嗰啲咧，我就暫時唔係好方便講，呢個係師傅可以之後同你哋交代嘅。因為佢件事係我聽嘅師傅講咧，其實呢件事係好大件事嘅。咁啊，因為仲要我哋處理咧，唔係話一次可以處理得好，咁所以變咗要分幾次。咁所以阿師傅就諗住真係處理好晒啦，咁樣咁啊，跟住先再同你哋去講，去交代翻咁樣咯。好，但係講少少原因先，少少個背景啊，即係點解要做呢件事？一個靈異嘅部分喺邊度咧？佢應該都係同即係關於一啲冤親債主啦，同埋啲應該係英靈啊，係同埋啲應該啲屋嘅啲家先家臣啊咁樣嗰啲事情發生咁樣咯。咁佢哋就機緣就揾咗阿陳師傅處理啦，咁係咪？係啦，好，冇錯啦。不如我哋睇一睇片先，翻嚟再同你傾好嘛？好啊。睇睇嗰個環境，一陣間原來喺當日琴晚做嘅時候咧，都有啲怪事嘅。嗰啲個水路，佢因為咧佢有幾個嗰啲先人咧，就話好想歸翻去自己個鄉下。原來我哋鄉下咧係水上人，所以咧我哋今日搭隻呢個船咁車翻去啲陰人翻去咯。咁我哋啱啱接到呢個善信呢啲咁嘅所謂 case 啦，當下咁啊施工俾落嚟，就每日咧都有一個咁嘅感覺，話有人想落海遊海翻佢哋嘅認祖歸宗。咁水面人咧就根本就係冇鄉下嘅，咁咧佢哋就喺水面嘅，所以水上人咧去到邊度都可以上岸嘅，就係咁噶啦。咁紅船嗰啲咧喺道教就有嘅，祭幽嗰啲有嘅，亦都係車翻啲幽魂野鬼啊，咁樣遊船嗰遊水路啊，咁樣翻去咯。咁啊施食啊各方面都有嘅，不過我哋今日就唔係呢樣，今日係純粹係幫佢哋送翻啲先人翻去咁樣。因為呢度咧嗱。去我哋呢度一行落去就係水啦，咁佢變咗呢一落呢啲大海茫茫，佢就有四通八達，邊度都去到啊嘛。如果我哋喺香港水個範圍入邊呢，又驚嗰隻船呢，陣間我哋放隻船你就見噶啦，驚隻船飄埋去會騷擾到人哋嗰啲漁船呢，陣間火燒連環船就大餐啦。明白。1、2、3，所以今日埋帶埋一齊仔女走啦，全部走啦，送你走啦。好，希望你備有我哋啦。入船艙啦，裝船艙係啦，中間個窿係啦，得噶啦，放落去得噶啦，係啦。可以，我幫你定住。阿周星，俾個火槍。等我起到咁上下先。嗰邊有冇？有，我有就得啦。咁你哋殺嘢啦，喺嗰度啦，送去啦啲，唔好點側邊，點入邊。好啦，上路啦，上路啦，睇住，小心危險啊！真係嚇。啊，呢度凹咗落去啊！睇住啊！阿嫲帶埋啲細女走啦。喺頭面度走啊！咁啊，揸埋上路啦，好上路啦，好上路啦。好，攞住攞台。呢邊咧，行過呢邊咧。快啲，快過架船啦！慢慢，唔緊要。上路啦嚇！走啊！好掛心啊！呢度呢啲攞埋搭埋佢。翻唔到唔緊要，落海咯。落去得㗎啦，係啦，翻出去得㗎。係啊，翻出去得㗎，係啦。尋日一走咧，尋日出去。阿嫲保佑我哋啊，叫你真係。冇搞風啊，叫佢翻嚟。上路啦，攞啲金銀一齊去啦嚇，開心心啦。
個仔唔好翻嚟揾我。正正啊嘛。好啦，上路啦，係嘛？收埋啦，收緊啊！好啦，咁啊睇到呢一個嘅法事嘅儀式啊，都好大陣仗下喎。好，我想問翻阿 Henry 先 ，Henry 係呢度係邊度嚟嘅？呢個其實係喺西貢嗰邊入咗一個禁區嘅位置嚟嘅。哦，即係真係渺無人煙，先夠膽做呢樣嘢話，咪放隻船落去？其實基本上嗰度真係冇人嘅，完全冇人，冇燈都冇啊！係嗰啲因為咩原因？係因為太知道陰啊先至做，定係佢哋係一定要喺度收嘢嘅咧？其實就應該係嗰邊係比較陰啲，咁我哋都係向嗰啲方位，即係比較陰啲嗰啲方位，因為我哋始終我哋唔係拜神啊嘛，咁我哋係去做即係做呢啲俾啲祭幽嘅法事啊，咁變咗我哋都要揾啲比較陰啲嘅地方去做咯。好，咁啊做緊時候有冇啲咩古靈精怪嘢咧？個氣氛啊，成件事係點樣？嗱，其實氣氛咧，嗰陣時我哋去到咧，其實嗰個位置咧，其實已經有一堆，即係我哋自己發覺我哋睇到嘅見到咧，其實嗰度已經有一堆好似霧啊、疑似靈體啊咁樣嘅嘢喺度企咗喺度一陣喺度等㗎啦。咁但係當然咩來龍去脈，我哋嗰陣時我根本就唔知道嘅，因為我主要係即係跟師傅去做法事，我哋就唔問咁多嘅。咁啊唔理啦，咁以為係啲即係。啲其他咁啊八卦啦咁樣，咁跟住我哋就去做啦法事咁。咁你見到咧頭先嗰度咧，我哋咪落咗隻船落去啦。咁其實喺嗰陣時咧，其實嗰隻船咧一路都沿住嗰條邊咧，即係嗰個石膊啊，即係嗰個海膊嗰個位置咧，佢唔肯走嘅。其實佢唔喐嘅，一路都係唔肯走嘅。咁你亦都見到咧，有啲金銀啦，我哋亦都灑咗落海啦，係咪？咁都係唔肯喐嘅。但係咧就到我哋就唔理啦。咁我話好啦，既然係咁啊，好啦，放咗落去啦。咁我哋翻入去啦咁樣。咁到翻入去嗰個埋邊個位置咁啊，做翻少少儀式啊咁樣嘅時候咧，就突然之間刮大風，好大風，好大浪嘅，係啲浪仲要係好急嘅。咁但係隻船咧依然都係唔喐。係，我都係見即係好似唔係好飄咁樣嘅喎。係啦，嗱個問題即係好得意嘅就喺呢度啦。咁啊唔收啊？好難收啲咯，又唔係話唔收嘅。咁但係後尾咧就飄下飄下咧，隻船當然啦。嗱，我打個比例，就係話與風同埋浪都係向東邊行嘅，即係都係向東邊吹嘅。但係隻船咧同埋啲金銀咧係啲金銀就向住東邊繼續飄去。但係隻船咧就好奇怪，就向北邊走嘅。另外逆風係啦，好似自己逆風咁向北邊走嘅，亦都飄飄下咧，去到一個位置咧係停咗喺度，差唔多成個鐘頭都唔喐。咁但係燒緊嘅喎，隻船都係啊，一定燒嘅啦。好奇怪就係仲可以燒成個鐘頭都未燒完。所以就係呢啲就係我哋自己睇到嘅一啲奇怪嘅嘢咯。好多人即係冇留，即係可能好多人又唔為意嘅，但係我哋自己做開呢啲法事啊，我哋自己有睇。如果佢真係肯收即係肯成嘅，係好快嘅，係好快嘅，好快嘅。咁而家係最終又肯收到嘅係嘛？即係佢只不過係慢慢即係可能說服下自己，好啦，收啦，得，慢慢先收啦，係咪？就會咁樣。係啦。咁亦都事主都我哋當然都有跟進翻個 case 嘅。咁事主都有同師傅講話係琴晚翻到屋企啊，係好舒服嘅，即係冇再俾嘢騷擾嘅咁樣。咁但係當然唔係話師傅今日都同我哋交代咗，就話唔係淨係咁快解決㗎，仲有幾次要做㗎咁樣，仲要去埋個事主屋企去處理嘅咁樣咯。嗱呢個就等好似你1-2日會處理埋嘛，係咪先？呢幾日啦，未㗎，1-2日係做中間嘅一個法事，咁啊應該下星期或者再之後咧就要去埋個事主屋企去處理嘅。咁啊完成晒之後就等陳師傅再上嚟傾偈啦，了解成單案件係點樣咯，好嘛？呢個靈案係嘛，關啲咩事咧？咁樣係嘛？
好啊，冇問題。因為都好複雜啊！如果你話冤親債主、英靈嗰啲，真係好難搞嘅，唔係一朝一夕嘅，真係㗎，係嘛？OK，好啦，咁啊，先睇咗呢個部分先。咁我哋你完成晒，你再同你分享啦，好嘛？或者揾師傅傾。好，冇問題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拜拜。咁啊，各施各法啦。咁有啲師傅就喺佢哋自己嘅壇嗰度咧，就都做到嘅。咁但係咧，每一次我知道阿陳發光師傅咧係好勁嘅，每一次咧佢哋真係成隊兵咁樣啦嚇，即係佢哋啲兄弟咧就真係要出去做嘅。所有嘢都係我哋見過好多次嘅，都拍過都好堅嘅有單嘢係咪？我哋去新娘潭啊，有一次跟師傅去，因為有淨搭咗2條村出嚟啊嘛，哇！嗰啲祭品咧要真係要個好大個空地 set 晒喺度，要 settle 2條村嘅靈異事件，咁嗰單嘢都係好多祭品出現過曾經啊。好啦，咁我哋期待之後呢單嘢睇下點樣可以再了解多少少啦。好，聽下電話先。阿 Yo，Hello Yo。Hello， 你好 ，Eman。喂，你好。好，點樣分享？今日分享一個喺2007年至2009年嘅何文田住宅事件。OK， 大約我住入正題啦。咁我大約住咗1至2個月左右啦。有個看更就可能識咗我啦，就問我住得好唔好啊咁樣。跟住就話你知唔知以前你住喺呢度嘅即係上一手啦係邊個啊？我當然唔知啦，係咪？跟住佢就話係乜師傅。我話係啊，OK。乜師傅即係2個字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有個吳字噶啦。嗱，嗰啲師傅同我哋想嗰啲師傅又唔一樣。係啦，就係嗰個師傅就係飲油嘅師傅。飲油，好知道啦晒，係唔係佢唔係飲油啊？佢唔係飲油啊，佢係喺啲油，佢係啲熱油上邊係做表演啦，係啦，做表演係。OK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就同個看更講，我話OK，咁住得 OK，心都叻得啦。咁之後個看更話住得好就好啦，咁樣。跟住我就住咗1年左右就出事啦。咁我咧差唔多係1年之後，跟住我差唔多每一日啦都流鼻血。咁其實我係流開鼻血嘅，但我唔會每一日流嘅，係間唔中流嘅啫。咁 anyway， 咁我2個禮拜至3個禮拜到啦 ，around 我記得再睇醫生，咁啊即時喺診所度做手術。咁做完一次咧，1個禮拜後爆鼻，又要做多一次。咁 anyway 做完2次手術之後咧，咁隔咗好短時間啊，半年之內我死咗隻貓。隻貓5歲嘅啫，好細。咁我又係養開貓嘅人，亦都係冇可能5歲。anyway 死咗啦，咁好啦。跟住之後怪事就發生啦。咁我就連續3個月到啦咁啊唔係每一晚啦 ，sorry， 即係每一次我都見到個男靈體喺我間房。第一次見佢嘅時候咧，咁我就3邊落床嘅，我張床。咁我熄咗眼燈，12點前我一定瞓覺嘅，平時。熄眼燈咧，哇！無端端咩料啊？喺我左手邊，我瞓右手邊嘅，喺我左手邊有個男人發光嘅，企咗喺度。哇！咁好，但係唔係好驚，係唔係佢唔係好殘，因為咧一條柱咁上啊。咁我就哇咩料？咁我開燈啦，我以為我自己個 iPhone 就唔知乜嘢發生咩事啦。咁我就跳落床，我望下我有冇啲零件係着咗。咁冇喎 ，anyway， 咁啊瞓翻，因為其實太忙，好多嘢做，你唔會再諗嘢噶啦嘛。好啦，咁3個月啦，咁啊隔咗1個月多啲啦，鬆啲啦。朝頭早我放假嗰日，星期6嚟嘅。佢光醒我，跟住咧我同佢，我心諗，我好 L 眼瞓啊。咁我就擰埋一邊瞓覺。咁啊，第3次見佢，咁啊又係我床尾，咁啊今次就係右邊床尾，又係光醒咗我。雖然唔係好乾，但都會乾醒噶嘛。因為我間房咧係密不透風嘅，朝頭早咧可以伸手不見五指嗰啲嚟嘅。咁 anyway 見到啦，咁啊，我同自己講算啦，我都黑開噶啦嗰段時間，其實都諗住搬嘅。咁咧就個外國人同我傾啦，話係啊，我咁佢就話其實我想繼續做，因為我唔想搬，但我要搬，因為佢要攞翻間屋。咁我搬嗰日啦，又見到同一個看更，因為個看更咧得一個間嘅啫。跟住我話咩小姐啊，你點啊搬啊住得唔好咩？點？我話唔係啊，我話佢個外國人業主要收翻，之
自住，所以我要搬咁樣講。跟住佢答咗我一句啦，哦，係外國人宣住到啊呢度咁樣呢間屋，哇！我話言中有意喎，我冇問佢，咁喺後尾有後續嘅。咁啊之後咧，咁得閒啦，即係過晒呢啲咁嘅嘢之後，因為07年係最差㗎嘛經濟，咁我好忙揾錢，咁我就同啲 friend 傾啦，即係2009年、10年嗰陣時，咁我個 friend 同我講，佢話喂，其實聽過咧，呢個吳乜師傅咧喺某個大氣電波嗰度咧做訪問嘅時候講過一間屋，喺何文田，住得好差啦，病咗，即係病得都頗嚴重啦，跟住後尾亦都見到嗰啲嘢，跟住就搬走咗啦。原來阿師傅即係吳乜師傅都係有咁嘅經歷而搬走嘅。係 exactly。咁講真，何文田你住唔會住完呢度住嗰度住呢度，同埋個年份同我咧係差唔多㗎。我係2007年入去住，但係個大氣電波咧係早過我2007年嘅。我 friend 同我講早幾多咧？你估計？我諗07、06呢啲時間，我諗佢搬走咗先講，所以其實我係接住佢嘅。接住嘅，係啦，我係接住佢，所以佢係07，所以嗰個看更就問我，你知唔知邊個住？其實佢已經收到風，佢都聽過，可能喺大氣電波度聽過。所以我就蒙查蒙在鼓裏咁樣咯。咁我想問，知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嗰個男靈體係咩嚟嘅？做咩喺嗰度？其實我覺得個男靈，因為其實我係對住醫院嘅。其實我覺得男靈體咧，其實喺一度生長嘅，係明我意思㗎啦。即係佢一路住呢度咯，應該係嘛？我覺得係一路住呢度嘅，係。但佢唔係對我有啲乜嘢，但只不過令到我嘅氣場咧，係嗰2年係乒乓咁樣走晒下坡咯。係。咁可能又經濟唔好，所以我就冇focus 喺靈異上邊，就 focus 我做嘢咁樣。就冇事咯。咁你唔係自己住㗎嘛？定係自己住啊？我自己住，自己住。即係所以冇。同2隻貓。OK。隻貓亦即係你話佢有病嘛？跟住走咗嘛？其實佢冇病㗎。我5歲嗰隻貓咧係冇病㗎。唔知點解就。不過唔知點佢無端端病啦，當然唔好話即刻昏迷啦。咁就一住喺度大約年零啦，跟住佢就出咗事啦。關唔關事啊？佢走之前有冇異象發生？其實我大嗰隻貓就有嘅，我大嗰隻貓大約10歲到嗰陣時。咁我咧就每一次都沖涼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入我間房同我一齊沖，入去廁所同我一齊沖涼嘅。你唔好誤會，佢唔係喺個聲，佢唔係係啦，佢會坐喺度，跟住我咧就會咧抹好晒身，綁住個身咧就會抱佢出去。呢一個係我嘅指定動作。當我一抱佢出去嘅時候咧，有一日我係未發生流鼻血呢件事嘅。佢就咬咗我一大啖，佢就咁樣就咬，哇！跟住我就係放啦，一定要放，因為係咬得好金。跟住我話咩料啊你？即係可能我隻大貓就即係感受到咯。但係嗰陣時我係完全冇見到冇流鼻血事件，隻貓冇死事件，所以我冇拎埋一齊。咁你而家搬咗啦，咁你仲有冇流鼻血啊？嗰啲咁嘅嘢？冇啦，因為做咗手術啦嘛，做咗2次。咁所以唔知關唔關事啦，係咪？你話流鼻血影響身體嗰啲，唔知關唔關事咧？其實我覺得咧係佢現咗身俾我睇，就已經係我已經可以同佢係啊，仲要係3次。OK。雖然佢冇動作咁樣咯，我有好多故事話俾你聽㗎。全部都係發生何文田㗎？唔係，咁當然有去旅行啦，有飛鵝山啊、五台山酒樓啦，手口平。咁犀利㗎你咁多嘢嘅，你做咩㗎？其實我可能年紀大。我做化妝㗎。OK。可能我年紀大，所以我就多呢啲經歷。你把聲又唔似年紀大喎，嚇？我把聲啫嘛，但我真係年紀大。好啊！我唔係由細聽到你大，我由大聽到你大。好啊！我最中意呢句啊！唔好講嗰啲嘢啦，大家。喂，咁我再打俾你傾啦。我如果咁樣講，睇下有冇機會揾阿吳師傅啊？因為吳師傅就佢而家仲有冇做酒樓咧？我真係唔知啦。應該冇。係咪？應該冇咯。大陸啊嘛。係咪喺大陸啊？喺大陸啊？係啊，你可以問下呢件事㗎，何文田。近邊度？對住醫院嘅，何文田山下邊，但係個窗，個房個窗同埋廁所個窗 exactly 係對住嗰個醫院嘅。咩沙巴？對面
唔係，唔係，嗰個叫咩？港字啊？廣華。哦，廣華醫院 exactly 對住，冇錯。跟住有一個窗咧對住個十字架嘅，佢冇理由唔知嘅。哦，對埋十字架添，明白。真係時運低先會住得入去嘅，喺個心目中。對醫院有機會講啦，你講。嗱，我想講啊，你啱啱講啲風水嘢，對醫院對十字架係咪一定唔好咧？我聽日喺我嘅旺來88節目都會傾下呢個話題。OK， 好，OK，thank you，再打俾你。OK，拜拜。哇，我覺得今晚好精彩喎，完全係尤其是即係頭先阿 Alan 講嗰兩單嘢啦，再加上頭先又有片睇啦，呢單嘢又可以問翻啦阿吳江師傅啦，我覺得非常之滿足啊！我覺得今晚好啦，未完啊，因為頭先講咗旺來88，咁啊預告下聽晚我哋有啲咩睇到啊，有啲咩嘅相片可能都同你有關啊咁樣啦。好啦，睇睇先啊，聽晚我哋去上門睇風水嘅一間屋呢，都幾得意嘅，牽涉到兩個小朋友嘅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間屋主人房裏邊啊畫咗啲咁嘅公仔嘢啦。原來唔得噶噃嚇，點解唔得呢？有影響過，即係個床頭啊，係有啲咁嘅嘢喎嚇，留意下啦。係啦，呢個床頭位置啦咁樣，你有冇發現佢冇床頭拼噶，所以冇靠山噶，係咪唔得呢？咁樣會發生啲咩事呢？好啦，呢個聽晚就會傾啦。好啦，咁個房就係咁樣啦。嘅燈啦，你睇下係啦，又有啲毛菌嗰啲咁嘢喎，哎呀出晒事啦！嗰盞燈對落嚟係咪對正個床啊？嗱，呢個又係容易出事，引致健康嘅。好，嗱呢個反而好嘢喎，我唔講係咩先。呢個呢，聽日阿 Maggie 師傅呢，因為上去睇嘅，佢就話：咦，呢個好嘢嚟㗎，因為對住呢一個大廈嘅頂啊，大家諗下會似啲乜嘢？原來係好嘢。聽日就會講啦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呢啲牆邊啦，就有一條咁樣嘅橫梁啦，又係唔多好啦嚇，咁嘅情況大家可能都會知啦。咁所以呢，呢啲一切嘅風水嘅格局，好可能呢都會影響大家嘅健康啊、運程啊咁樣。如果你而家睇到一啲咁樣嘅相片，同你所住緊嘅環境差唔多嘅，我真係勸你要睇聽晚嘅節目。你真係唔可以慳嗰20蚊，話俾你知，你慳嗰20蚊，你好可能就有影響啦嚇，係咪？唔好講啦。聽日10點，歡迎大家恐怖在線嘅會員，只係俾多20蚊，你就會睇到啦。咁啊，聽晚就會有一個家居嘅上門睇風水。如果你都覺得有需要，喂唔多掂喎，一般咗入嚟呢度啦，古靈精怪，好似頭先各位朋友咁樣啦。如果一早知道個風水有問題啊，我哋上去睇下就知發生咩事，就唔會有靈異事件發生啦，定係點啦。如果你可以即係你俾足夠嘅資料我，咁我哋評估過之後，好。我就幫你揾個師傅上嚟免費睇風水，當然要拍啦。咁你可以咧就WhatsApp 啦，988449989呢個電話號碼話俾我知點解你要睇風水同埋個原因。咁我哋就夾一個時間揾個師傅上嚟咧，就同你哋一齊睇睇發生咩事啦。有人好嘢喎，驚為天啊！佢話似個凸字啊，頭先嗰個設計嗰個大廈頂啊，咁呢個凸字對屋企人有咩好處啦？呢個非常之好噶，尤其是對小朋友係非常之咁好噶。咁點解好呢？聽晚話俾大家知，10點鐘旺來88，希望大家都會參與啊！好啦，咁啊今晚時間差唔多啦，補咗飛噶咯，差唔多啦 ，OK 啦，聽晚再見啦，拜拜。不同嘅空間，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。眾生在互望，但願不相干。